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翻嚟玩嘅系游戏王啊，咁啊今日多咗一个特殊决斗啦，咁究竟系啲乜嘢嚟嘅咧？咁就系你嘅技能咧会变成呢个爷爷的卡，咁爷爷的卡系啲咩嚟嘅咧？咁你手上边咧就会有五张嘅大法师啦，咁呢张大法师呢五张大法师，如果当你嘅手牌齐咗之后咧，即时就会胜利噶啦。咁啊头先都说个奶嘢俾人磨到去。攞到五张嘅大法师。咁结果就好麻烦啦。咁如果你话真係要玩嘅，我就觉得廿张，首先你唔好咁多卡。廿张已经系顶点啦。如果唔系你攞更加难。咁依家即刻见到呢个避风印嘅左右脚啊。咁样你想速战速决嘅话呢，唔系唔得嘅。其实要照到出嚟真系唔系咁容易嘅，始终系五张卡啊。咁头先嗰个人系同我玩到佢进返尾三嗰张，抽埋尾三嗰张咁样先赢到。OK， 咁啊依家我哋就测试一下对面系啲咩嚟啊。唔会放咗隻脚啩？喂，好似有啲警棍喎，啊暂时冇事。好，咁啊攻击。咁究竟係點樣玩嘅呢張卡，希望一陣間都可以睇到有朋友會照到啦，我自己就照唔到啦。咁你想點樣照呢？其實強肉嘅碎片啊，嗰、那個強係咪叫強肉之環，類似係嗰啲中董，即係幫你攞到卡嘅一啲。如果你想玩呢個玩得好嘅話，你攞一啲攞卡嘅魔法卡啊嗰啲係會幫助到你啦。呢樣嘢就 OK。回合結束先。咁啊，头先都讲过啦，强肉嘅碎片啊，好似啊，两个回合之后有两个碎片，跟住你可以攞多两张卡，咁样就会快啲啦。咁同埋一啲另外啊，卡片嘅效果啊，可以帮你攞，可以帮你抽卡嘅效果，亦都可以。咁但系呢个玩法比较慢啊，真系比较慢。如果你唔好彩嘅时候，你遇到好。点样讲呢，你系遇到最后嗰一张你都咪话唔死啊，我觉得啦，我觉得啫，係啦。咁召唤呢个司马兽先啦，係啦，冇办法啦，如果唔系我根本上系爆唔到对面啦。好，加加工先，加埋条项链。咁就2500工啱啱好撞埋去同佢同归于尽啦嘛。吓，敌人控制，对唔住，估错咗。好，对手回合，哇几弊喎呢一下，此刻成功召唤，唔可以发动卡效果，喂，唔好咁啦，我唯有系抽一张陷阱卡先可以帮到我，喂，弊啦，咁都冇办法啦，直接上咗去先。都仲顶得顺嘅，爆埋啦吓，俾佢爆啦，咁啊要。对面应该都唔系玩呢个大法师卡组噶，即系佢唔系为呢个特殊嘅对战嚟做嘅，啲牌一睇睇到，如果佢系专登为咗特殊对战嚟做，应该唔会咁噶。九八啊，冚奇，好。唔会有怪物，有怪物就等输噶咯，而仲未抽到怪物，但系佢唔出咋。好，我方回合，唔好系大法师啊，栗子小球，唉，出迟咗嚟啊，栗子小球，一早出啊，好多、啊，依家点呢？都冇办法噶啦，出埋张大法师嚟嘅，反正我都唔易，我会玩到去十几张打后啊。哇，照出嚟咁絕，直接攻击，喂爆咗。好，咁我哋去下一场啊。特殊决斗，好，下一场。嚟啦。青铜阶段。哇，叫我做一啲新手任务添喎，连输两场啦已经。咁我再测试下，喂。是不是一开呢暂时那些阶段呢是乱晒龙，有些是比较玩游戏王是叻啲嘅，其实现在都去下段啦。咦会咁嘅。
完全同嗰啲之前嗰啲决斗系唔同噶。爷爷的卡对面就系爷爷的卡，好搞笑啊！同一时间爷爷的卡又系我先啊！主要阶段放一张双管，好似唔系咁好嘅一方。放一张右脚先啦，我都话咗我唔预草噶啦，其实系啦，因为我个卡又唔齐，又冇一啲系真系有效果可以抽卡嘅卡，咁啊做唔到呢样嘢。咁啊动画都几靓啊，你手上齐咗五张之后，再讲多次啊，其实手上齐咗五张之后咧，咁你就可以完啦，你可以完场啦，系啊，即时完场，加2000攻。反艇啦，唔该，其实就唔需要嘅，不过我都想反一反佢艇，系啦，哇正啊，睇下爆唔爆到先，双管手枪龙，识爆一定系爆主嗰张卡啦，唔爆啊冇问题，加多张颈链，黑烫链啊。咁你冇办，你冇理由唔爆啦啩？有翻手牌啊！个执念之剑，执念之剑，好过瘾啊！佢谂住系咁样抽把执念之剑嘅话，就变得好有趣味性噶啦！一路出怪，一路抽呢张，系啦，睇下你有冇怪先。啊，有怪喎、啊！看不到我最期待想看到的东西，刀斧怪，刀斧怪不可以不用理住，双管手枪龙，看爆不爆到先，哇完全没料到，可以跟他死过，好我只脚跟你撼过，那就爆了好单一百，用只脚爆咗只猫猫，超正啊！睇下先，咁啊到对方啦，对方嘅抽牌阶段啊，有阵时我觉得玩呢只 game 咧，有啲人谂成分钟咧，系咪需要嘅？其实都好轻松嘅只 game， 当然啦，你话哦，可能好认真嘅人啊需要嘅，同埋。官方俾个时间有啲多啊 ,200 秒实在太多啦。出埋隻双架体啦，双架体。睇下点先呢度。普通喂。创死亡创鼠，死亡枪鼠。又照多两隻啊，照多隻过嚟啦。死亡枪鼠。爆咗之后我又爆佢，跟住佢又死亡枪鼠，冇盡咯成件事。其实可以咁快啲嘅对方，又多一隻死亡枪鼠啊！我又爆多次，我唔信你有第四张。好，其实都系得翻100生命值啫，咁啊好快噶啦可以。应该一张卡唔会帮你逆转到啩？佢手头上又冇，好似冇呢个好嘅陷阱，又或者系好嘅魔法卡。我摆把剑喺度系嘛？摆把剑喺度爆到一张咯，打唔过呢个咩嘅手枪龙啦噃。哦，叫做扣下我血。好，我方回合抽卡，哇攞埋张镜壁都好难输啦啩，其实都唔使做咁多嘢，一下搞掂，好搞掂成功啦，咁就我方获胜，好睇睇先。都冇啦，升一升阶嘅应该系啦，青铜，咁都系啱啱开始啫呢、這个特殊活动。咁啊，大家有兴趣嘅话，可以玩下呢个特殊活动啦。咁其实就系、
都几得意嘅，因为你如果你有一啲可以帮你抽卡嘅卡片，你可以尝试玩一玩呢、這个大法师手牌齐咗五张，跟住就即时获胜啦。咁呢个爷爷的卡嘅技能啦，咁啊双方都有嘅，系啦。咁如果你可以睇，其实你睇公告嗰度都睇到噶啦，咁就会。你佢决斗开始嗰阵时就会发动咗啦，就有五张嘅黑暗大法师嘅部位加入你嘅手牌啦，系啦。咁你真系好好彩啊，或者真系可以召到五张嘅话咧，都可以睇到个动画嘅。咁其实个动画就都几靓嘅。咁如果真系做到嘅话，几型啦。咁但系其实就我觉得有少少嘥时间，如果咁样玩嘅话，系啦。咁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你話哦更新咗啲乜嘢，咁咪嘗試玩下啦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如果鍾意記得俾返個 like 同埋訂閱返我個 channel， 攞到有希望更多嘅新資訊啦。多謝曬大家先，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